好，今次試玩新玩具啊，一張嘅 Bitcoin 卡啦。其實咧佢就好似八達通咁，一拍落去咧就可以俾到錢噶啦。咁我啱啱咧已經將佢做咗一啲 set up 咧，佢咧就可以喺我個閃電網絡嗰度咧嚟到draw錢，就好似一張 debit 卡咁樣噶啦。好啦，咁咧我首先咧就嚟到去撳個 apps 啦，咁啊 Blink 呢一個 apps 啦。咁咧我撳上面呢一度三劃，咁啊嗰度咧就有啲嘅選項。可以俾我嚟到去用 NFC 嚟到去收錢嘅，咁啊有啲個人資料啦，我拎走先，撳三下。好，嚟到呢度呢，我就可以撳翻呢一個 Receive NFC Beta， 咁我撳呢一個啦 ，OK， 好啦 ，Receive NFC Beta， 咁啊我就將呢張卡呢就去拍埋佢啦，咁啊等佢收，好 detect 到啦，咁啊問我要入幾多錢，咁我咧就可以揀入翻個15蚊啦，15個 set 或者 OK 25個 set 啦，咁跟住咧撳 set amount，咁然之後咧撳 redeem bitcoin， 咁我哋嚟到去睇一睇啦，咁佢做緊個 transaction 啦，咁基本上咧佢已經係成功咗啦，咁我哋再嚟望一望究竟佢係咪已經係成功 transfer 咗我呢啲錢啦 ，OK 望過嚟呢一度好。好啦，呢度見到啦，咁啊即刻 show 到，就已經係喺我個 wallet 嗰度咧 withdraw 咗呢個25個 Satoshi 噶啦。咁有少少手續費嘅，咁啊就1蚊 Satoshi 嘅手續費咯，唔係1蚊啊，1粒 Satoshi 啊。咁嗰個費用都係佔好少嘅啫。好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更加多嘅關於呢一個 Bitcoin Lightning Network 同埋呢一個點樣做 set up 嘅話咧，咁你話俾我知啦，好嘛？Thank you。